係幾驚先真係啊！去完呢間靜波學校，呢間就係靜波校。哇！呢間幾靚，靜波。上面係啦，嗱呢個特別少少大家知唔知有個叫做獅頭哥嘅？係啦，係啦，其實攞嚟做乜嘅咧？原來咧呢兩個習俗咧就攞啲獅頭哥咧去拮個心。都幾痛啊！個係啦，我今日唔會拮死人，係啦，拮死人唔做嘅，係啦，攞嚟做乜？點解要咁咧？其實咧就係咧假啦，要生定啲啦，咁嘅啫。係啦，咁左手邊呢幅咧就好靚咧，就係咧原來咧村入邊嘅男人咧就會變晒做廚師，識煮就廚師啦，唔識煮就伙計啦嚇。係啦，咁咧就會成條村咧就大排筵席咧就去即係做呢個婚宴㗎。咁所謂大排筵席，最多200人啦。係啦，就咁多啦。係啦，咁所以一陣咧大家留意咧。邊度？呢個係寡啦。呢個咧就係西服啦，咁正常都係寡嘅啫。不過咧，因為呢度即係都有教友啦，咁所以有埋咧金沙喺度嘅。大家會發現啲公仔咧好似係啦，好得意大家。收會，即係一個收會嚟嘅。上面教堂下都有咩？咁知啦，大家都全部。咁咧補錄咧，其實係因為咧天主教一啲即係頭先所講啦，即係大家如果係信教都知，尤其天主教咧，你會改英文名嘅。英文名咧會有2個名嘅。譬如我之前有個朋友咧，佢叫做 Eddie 嘅英文名艾迪，係啦，咁咧但係咧佢就將自己個名咧就加姓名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咁你知嘅，因為你都係啦，咁咧所以天主教多數咧就係一個英文名加個姓名。所以咧，補錄咧就係呢個嘅即係鄉民嘅一個姓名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慢慢去補錄嗰邊行啦。嗱，記住呢啲畫咧，其實咧係有幾大嘅咧，係啦，就睇呢個位置。哇！呢啲屋幾靚啊！呢度又係一間學校嚟嘅。哇！呢間學校幾靚喎！哇，very good。